係元朗分行嘅阿邊啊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新鴻基嘅一個鐵路盤啊，新元朗中心485尺單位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一入到嚟咧就呢個 L 型廳啦，咁客飯廳都分明嘅，你見到係對流窗嚟嘅。我哋望下個廁所先啦，咁都係名廁嚟嘅。另外呢間客房啦，咁主人房，咁同個廳望嘅方向都係一樣㗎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個廚房，咁廚房呢邊呢，嗱你見到係有窗啦，都係緊廚明火。我哋望多次個廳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揾翻我啊，元朗分行嘅阿邊。